恭喜發財，恭喜發財，恭喜發財！恭祝各位觀眾就馬到功成啦，身體健康，財源廣進，多啲支持我哋 Regga Finance，我哋賺得多，大家賺得越多。好，而家我哋有博士有大師，我哋就馬上嗌交。咁快？唔使恭祝下先嘅。祝㗎，祝㗎，祝啊！祝咩啊？總之無本生利啦，係嘛？係啦，大家都知咩事㗎啦。注都中啊！因為今日咧，本來我哋都諗住休息嘅，只不過咧碰啱就係初三赤口啊嘛，咁啊最啱就係出嚟嗌交㗎啦。咁所以我今朝擘蛋已經開始做準備啦。係。就係準備定一包花生咧，就同阿 Eugene 兩個今日淨係坐喺度食花生，睇你兩個嗌交啦。嗌交？係啊。我冇所謂啦，喺度。可能啲表一樣㗎。係啊，我不如咁啊 ，KC 我同你唔出聲啦，佢哋搞掂佢啦。咦咁樣？我驚啲觀眾會集體走人。冇錯。嗱，不過咁嘅，因為我都有問翻，因為有啲朋友咧就有留言俾我，咁就話喂，睇翻咧舊年你哋兩個喺年初嗰陣時，成年初貼新一年嘅時候，兩個唔同嘅睇法啦。不過咧嗰陣時我哋其實咧喺好多嘅領域，其實你哋一致嘅，例如就係個金價一致啦，都睇得幾好啦。個油就覺得唔可以掂啦。咁啊係咁啊中咗啦。Bitcoin 方面咧，我見你哋兩者都係唔太中意嘅。咁啊，即係可能玩波幅啦。咁但係當然衝咗個頂，如果走得甩嘅話，其實都算係 OK 啦。咁所以阿 case 係啱咗一半嘅。佢曾經都話個 Bitcoin 可以炒嘅，咁啊但係就冇基本面等等啦。但我覺得你最大分歧咧就係喺中港股票嗰度。係啊。咁我咧就因為冇咁多時間咧，由頭到尾睇翻成個幾鐘節目啊。咁我就問咗 AI。個幾鐘都冇時間。你唔使睇個幾鐘啊！我一開頭嗰3幾分鐘已經講咗㗎啦。睇翻條片啦。舊年3月26號嗰條片啊嘛，頭幾分鐘已經講咗18912321345啊嘛。係啦，你哋兩個咧就自此就嗰一下開始嗌交啦。咁啊就喺呢個中港股票嘅分歧嗰度。咁咧阿 Gemini 咧就我哋 overlap 嘅位都好多嘅。overlap 位多。嗱個點數位個目標有啲唔同，睇個 trend 個波幅有啲唔同。但係咧大師咧就對於港股嚟講咧就係當大牛市嘅延續咁樣去講嘅。基本上行咗牛市㗎啦，而家。冇錯。咁啊 KC 咧就係比較審慎嘅，因為覺得喂中國冇基本面支持嘅喎，炒完之後都係會瓜嘅喎咁樣，咁所以咧就係睇淡嘅。咁呢一個係比較大分歧。唔係睇得好淡，上落市咯。佢都唔係好淡。但係你記唔記得你個 range 幾多？18,000、19,000、20,000、21,000、22,000、23,000、24,000、25,000啊嘛。18,900啊，21,2,3,4,5啊，好唔好啊？咁我做咁人哋。係咯。所以佢覆蓋咗你嗰啲位咯，你窄啲咯，你個位。係啊。但係其實25,000基本上亦都係中啦，中啦，突咗少少啫嘛，突咗2,000幾點啫嘛。我框褪低少少，將我框加頭尾各加2,000咁啊啱啊。係。你呢個框已經成8,000點，頭尾加多2,000，即係12,000點，就好難。咁你一年行8,000，好閒啫係嘛？好閒。咁啊真係8,000點波幅嘅。過去幾年都行到啦，前年都行到啊，係啊。咁今年係咪？因為你問一年啊嘛，問一年就梗係咁答㗎啦。係嘛？咁啊嗱，不如博士先啦。今年個港股你個 range 係幾多？低位高位個 trend 點樣炒？22到29。22至29。7,000。係。7,000點波幅。呢個就係 minimum 咯，即係呢個波幅就係我講嘅 minimum 咯。佢會褪高啲嘅嚇，有機會褪高啲，下邊其實都係22、23到啦，23,000到啦嚇。咁啊上邊就樂觀少少啦，睇下有冇31,000啦嚇。31,000。係啦。OK 嗱，大家記住啦，31,000係今年。係都係大2,000嘅。我唔係大你2,000啊，我保守減多2,000㗎咋，其實應該係33,000㗎。不過見你咁講，我就係縮細啲就穩陣啲啊嘛。係咪？咁你要外邊就咯，外邊唔就你就問啲。我唔排除你3字頭都有機會嗨到嘅，但係我估今年外邊未必好就。外邊唔就，外邊一定唔就啊，所以咪22,000、23,000咯，下邊啊。即係做咗落去先，即係同可能環球會出現一個比較大型嘅調整狀態，咁啊就叫拖一拖我哋落去，就見22,000、23,000。跟住發覺唔使但係港股都比較抗跌嘅，即係講你見亞洲而家都咁 firm 啊，尤其是日韓嗰啲係咁谷上去嘅，佢有啲係真係美國錢走過嚟。係。
大師你睇過最樂觀，譬如都去到31000咧，有冇基於乜嘢嘅假設，又或者算到㗎，定係睇圖定係乜嘢啊？嗱，好多人咧成日以為我咧就淨係算出嚟嘅，其實算出嚟咧係只係我哋一個參考嘅啫，實際上都係睇 fundamental、睇 technical 嘅啫。咁啊，31000咧係保守，唔係進取，進取啲咧應該係33000或者以上嚇。勁。咁如果睇翻，唔係我嗰度係算出嚟嘅喎，因為你29000到就15.6倍 PE 啊嘛，即係過去嗰2次港股頂都係15.6倍到嘅。預測唔係預算出嚟嘅預測，唔係你過去2次頂我計所有個係講幾時啊？30年嗰位3萬幾嗰個，唔係有個係咪28900多喎？嗱，早如果你用過去2年咧，就係咁上下。但係你話過去咁多年嘅大牛市咧，其實個頂唔係過去嗰兩個頂，之前嗰兩個唔係咯，之前兩個頂啊嘛。嗱，要搞清楚之前兩個頂定係之前嘅牛市頂。嗱，如果你之前嗰啲牛市頂嗰個最高點嗰個 PE 位係一路褪落嚟嘅喎。以前係有20倍，跟住係17，跟住一路咁。唔係24、5倍都做過。即係隨住時間一路變。24、5倍都做過即係呢個冇得拗啦，係實數啊嘛，24、5倍咁啊，通常到24。係啊，但係個趨勢即係你如果你將嗰啲牛市頂嗰啲 PE 排序咁排落嚟，其實你見到個頂嗰個 PE 一路跌嘅。你可以咁樣係啦，我因翻呢個原因，因翻呢個現象，因為我估計同你香港嗰個人口結構、產業結構呢啲嘢會影響 PE 㗎嘛？你個股市嗰個成分結構一路變化，可能有關。係，但係亦都咁講喎，唔可以每次都一模一樣喎，係咪先？即係有唔同嘅因素，包括資金流向。但係你咁啱講最近嗰兩次都係15倍幾喎？唔係最啱，咁啱最近兩次咯，因為最近兩次其實都係牛市嘅初期啫嘛，即係牛市一期，你話去到15倍，一期二期去到15倍，好正常啊。咁睇你點叫牛啦？如果你講嗰啲 secular 嗰啲，我又唔同你講。如果 cyclical 嗰隻咧，其實你如果譬如28900見頂嘅懟翻落14000，咁就唔叫得做熊市㗎啦。唔係牛，你跌咗一半就係差唔多。嗰個其實係熊市嚟㗎，即係由2017年咧33400嗰個位落嚟，即係2017年尾2018年咧，其實港股係行咗5年嘅熊市。我都冇講到咁遠，我講到18起嗰啲嘅啫。2018有個頂啊嘛，2021有個頂啊嘛，2018個頂咯，即係嗰啲頂咪大概係15、6倍到咯。即係你嗰陣時懟落嚟，其實就即係個頂都係咁上下嘅啫。嗱，睇你又係點樣計嘅啫，個 PE 同埋其他嘅因素，因為應該嗰陣時咧係大約20倍到啦，真㗎。我咪 Bloomberg historical 喎，恒指服務公司出嗰個。你 Bloomberg 嗰啲我就攞 historical 嗰個冇得改嘅喎。係啊，信佢一半咯。Bloomberg 我都話信佢一半啦。唔係啊，你真係喎，好多嘢證實你 Bloomberg 真係嗰個 PE，你唔係你攞提到都係嗰個價嚟嘅，對恒指服務公司出嗰個 PE 啊，你要信佢一半啊？咁係啊，同埋咧嗰陣時個 mix 唔同啊，即係譬如話地產股啊、銀行股啊，佢哋已經係 reflect 咗一啲熊市嘅因素㗎啦。即係其實係牛轉熊之間咧，你 reflect 咗一個因素，咁啊令到個整體個 PE 咧係會低咗少少嘅。咁當然啦 ，anyway 啦，我唔同你拗啦，因為基本上2017年唔係，你唔使拗，我就想問咧點樣牛轉熊令個 PE 低少少，唔係好明你講咩？唔係，因為咧嗰陣時咧個別嘅成分股咧，其實已經係 reflect 緊一個 discount 嘅 value 㗎啦。譬如話地產股咁樣，其實2017、18年咧，基本上咧識睇嘅都知道個樓市係見頂㗎啦，所以個 value 咧亦都唔同咗嘅。咁你地產嗰陣時佔都一定嘅比重啦，咁所以咪喺一個低嘅 PE 拉平均咯。咁你當然啦，即係呢個係冇錯，係喺2017年、18年嗰個牛市頂咧，我哋就係大約20倍到嘅。但係咧，係咪代表今次嘅牛市頂都係20倍就已經止步咧？嗱，因為個因果關係唔同咗，
個 correlation 唔同咗，個causal relationship 又唔同咗，咁你基本上未必可以咁樣就當係，喂，我睇佢唔過20倍㗎啦，咁啊最盡都係你講嘅唔同咗係乜嘢唔同咗？客觀環境唔同咗，因果關係唔同咗啊嘛。嗱，即係好簡單㗎嘛。因果關係係乜嘢？你拼圖咁樣，其實拼圖每幅圖同之前嘅情況都有個因果關係唔同啊嘛。咁你邏輯上冇因果關係㗎，我求其將兩條線搭埋一齊嘅嘢。唔係咯，冇因果關係咯。嗱，即係好簡單啫嘛。呢啲就求其，你真係唔啱啊！你真係求其啊嘛。嗱，嗱，我知我哋咩緊俾嘅錢咧，唔係多，唔係多，但係都唔好求其啊嘛。都好求其啊嘛。求其都好啊！你唔好理求其係準㗎嘛，求其準就得啦。佢又講啱喎，求其都準就得㗎咯。準咧，學阿博士話齋，有陣時咧啲情況咧準係啱嘅，但係個因果關係根本就錯嘅。佢而家 challenge 你。其實你講嘅因果關係係乜嘢？唔係你即係正話講你講真啦，撞都可以撞中㗎。又係係啊，拼圖一定係撞中嘅，撞中喎，你拼圖都係撞嘅啫嘛。嗱，即係好簡單。你呢個啱，唔係我問你正話講緊個因果關係，講緊乜嘢嘅因果關係啊？嗱，因果關係咧，包括咧第一個分佈唔同咗，即係多啲錢湧入嚟就會湧高少少個 PE，低啲少啲錢入嚟，亦都就會令個 PE 咧就保守啲。第二就係話個國與國之間嘅國力嘅關係啦。嗱，講到呢度咧就嗌交㗎啦。我想你講唔係，咁啊大家就住啦嚇，即係你嗱，你唔係你我唔係我唔係想同你講國與國之間國力嗰度，即係你而家講呢啲唔係因果係因素嚟啫嘛。即係如果你講唔同嘅因素去推高個 PE 呢個 OK 嘅，但係係咪有一個既定嘅概念或者大致上一個現象，有個 PE 夠高，其實就牛市見頂咧。係。咁如果你個所謂咩叫夠高，即係我哋頭先講15、6倍就嗱嗰個叫夠高啦。係。咁你而家你就講緊15、6倍都可以唔係夠高嘅，咁啊因為有其他因素係即係令佢更加夠高。但係你點樣論述呢樣嘢？點解有其他因素就可以令佢高啲咧？呢個咧就個別情況個別論述啦，亦都係有唔同嘅環境之下咧，有唔同嘅結果即係咁你好隨心喎，唔係咁深㗎啦。嗱，即係好簡單啫嘛。你科技股炒嘅時間，譬如2000年嘅泡沫啦，或者早2年嘅美股咁樣啦，你真係可以炒到啲科技股嘅 PE 去到40-50倍，或者2017年、18年嘅騰訊炒到40-50倍，阿里巴巴炒到50-60倍嘅 PE 都得㗎。但係你而家恒指其實堅係科技嘅嘢都唔係太多嘅，都係啲零售嗰啲多嘅。咁比以前多咗，都佔1/3以上。零售即係好難嘅。喂，零售即係莎嗰啲啊？嗱，你淘寶即係阿里巴巴算零售定科技？立雜賣唔同嘢嗰啲，唔係太賺錢嗰啲咯。喂，我就真係唔覺得而家嘅恒指成分股零售嘅真係好多啊！唔係，即係你真係實買翻到數嗰啲啊！你而家美國嗰啲科技股，人哋係講概念噶嘛，講前景噶嘛，發夢發幾大噶嘛個夢。咁你而家其實恒指唔多呢啲嘢㗎。係啊，但係其實你覺唔覺得美國嘅發嘅夢已經係破咗咧？係一回事啊！人哋有夢發，佢就可以發個夢。唔係佢，因為人哋發緊夢，佢可以發到個 PE 係30幾倍都得。係。但係你本身如果你實買實賣嘅，你賣咁多翻咁多買咁多件就翻咁多錢，咁你好難發夢。嗱，你好難發夢嘅時候，你個 PE 就10零20咁就夠㗎咯。你好難，我話發夢發到個30倍 PE 㗎。嗱，首先一樣嘢，而家中國係未發夢嘅，係咪同唔同意啫？係啊，係咯，我就話你如果唔係發夢嘅話，你個 PE 就唔應該咁高。唔係，咁你聽我講先。咁聽日會唔會開始發夢咧？唔會。哦，聽日梗係唔會啦。你打到佢2026開始發夢。即係嚟緊嘅1-2年會唔會開始發夢咧？嗱，即係你所講嘅只係一個現象，呢個現象就係美國已經發緊夢。所以佢係咁高。好啦，中國係未發夢，你話而家未發夢，OK。
咁你講唔講得到明年、後年或者今年到年尾，會唔會係中國發夢咧？會唔會係美國夢醒咯？嗱呢個咧其實就係個分別啦。發緊矛都要。唔係。去咗第二條戰線開始。呢個咧就係我同你之間嘅分別，就係我覺得中國開始發夢啦。美國咧就開始夢醒啦。咁所以一來一回個，尤其是包括資金流向嗰方面，將會起咗好大嘅變化。呢啲就係我所講嘅因果關係，或者你所講嘅因素嘅關係。而呢個因素嘅關係呢，係會影響到未來股市嘅走勢。嗱，我哋最緊要係講未來啊嘛，唔係講而家嘛。嗱，即係好簡單啫嘛。2年前同你要做個節目嘅時間，我好記得一樣嘢，你就話 A 股冇得升㗎啦，港股冇得升嘅。點解啊？因為我就話喂，估值嘅修復，你話根本就唔會有估值嘅修復。過去幾年都係咁低估值，結果今年就行咗出嚟估值嘅修復。我哋係講均值回歸嗰陣時，係啊，真係2年前，係啊2年前啊真係。係咯，咁2年前我睇到嘅嘢，而家係實現咗啦。咁2年前你睇唔到嘅嘢，你舊年就開始講啦。咁呢啲就已經係好大嘅分別啦。我而家講，我嗰陣時講嘅都係話你冇得升嘅現象，就係你喺一個框架裏邊行上落啊嘛。係啊，嗱，但係而家2、3萬點，咁你而家都係噶，都係個框架。人哋出邊啲市冚唪唥幾倍都升咗。係啊，呢個係過去發生嘅嘢啊嘛。咁嚟緊咧，唔係啊！咁2年前我2年前講未來1、2年前幾，而家都仲係咁啊！嗱，你咁講嗱，你而家呢個 moment 再講之後就未講。好啦，不如之後啦，而家講啦，講之後啦。你個框架係框住咩價位咧？咁啊最好啦，係咪？即係起碼講得出就係話，而家個框框你覺得係每年都突破唔到個框框嘅，但係每年咧個框框越嚟越闊嘅。咁好啦，個框向上褪大慢咯，褪就慢。你會向上褪嘅，因為你物價各樣工資啊，咁你即係都有通脹因素啊嘛，一路印緊錢，一路啲嘢名義計價一路上緊去噶嘛。係。即係譬如我10年前、20年前講過1萬至3萬點，咁你而家事隔20年啦，我記得2026、27我真係我喺報紙寫過啊，真係1萬至3萬我寫過。係。咁你而家你事隔20年啦，咁你其實個框應該慢慢向上褪啦。唔係。可能15000到35000啊，即係再過10年，可能2萬到4萬一路咁向上褪咯。當然啦，我就唔會好似你咁講啦，因為而家講1萬到3萬咧，我就已經係。心裏邊中晒箭嘅。唔係啊，因為講緊10年咁講啊嘛。咁你10年1萬至3萬，即係你過去嗰10年真係1萬至3萬係呢個框嚟噶嘛。同埋15000到35000，即係可以咁慢慢褪上，你明唔明啊？你講1年又唔會講1至3萬啦，你講10年係有呢個闊度噶嘛。睇你講幾遠咯。咁點解你而家個底大概22000、23000向上褪個波幅8000點，唔係突破到3萬點嘅？即係點解你唔會大？你係啊，你年年都話7、8千點波幅，如果你個底 set 咗喺嗰度，你向上褪係有機會。佢有啲節奏、啲韻律嘅，佢唔係年個波都咁大嘅。如果你睇翻佢以前嗰啲波咧，每一年嗰啲高低差咧，或者計 standard deviation 咧，佢有啲梅花間竹嘅。即係大概高低低，即係咁樣 pattern 嘅。美金嗰啲都係嘅。即係匯啊股啊，佢都有呢啲 pattern 嘅。佢通常係大概3、4年先有一個高窩，跟住可能落翻去。咁你如果兩個高窩中間而家應該2026就係呢隻，即係中間佢係稍為低窩。恆指你如果你睇過去10年歷史咧，個低窩嗰時咧，個最低嗰年咧，我唔記得係咪2014定16咧，係6000點度嘅啫。但係就好少見。咁你除咗嗰次之外咧，其實如果你高窩就超過1萬，低嘅話就應該係8000嗰附近咯。7、8千咁樣咯。咁其實今年我估係會低嘅，所以我咪 mark 翻到7、8千度咯。mark 翻7、8千嘅話，如果你下邊 mark 到個位，上邊 mark 到位，咁你譬如下邊22000，上邊咪29000、3萬，但 roughly 係2萬到3萬嗰個，即係 roughly 係呢7、8千度咯。我係咁度出嚟。OK， 低窩你係咪都成立啊？嗱，認同。認同一半啦，即係呢個係其實市場節奏嘅
嘅因素嚟嘅，係會影響到個波動率或者波幅嘅因素咯。咁但係啦，你點樣捉摸到佢低窩定高窩咧？嗱，當然啦，我都有我嘅估計，但係你譬如話由舊年或者呢幾年到而家都係低窩嘅時間，咁你憑乜嘢因素覺得出年都係低窩咧？即係今年即係今年啦，即係有陣時過去發生咗嘅嘢，你要有個理由講，今年要維持翻舊年嘅因素嘅話，你都要有個理由講出嚟啊嘛。請作答。係啦，因為咧，你喺個經濟轉角嗰陣時咧，通常佢啱啱轉嗰個市就係未係最高窩嘅。如果個經濟係轉角由一個啱啱升到盡跌翻落嚟，即係你好似即係物理嗰啲加速度咁樣啦，啲 acceleration、deceleration， 你去到一個最盡頭又翻轉頭嗰下，佢係 slow down 咗嘅，所以你通常譬如你睇2007年10月個股市見頂啦，嗰時港股，跟住咪全世界股市見頂啊！佢個窩最高唔係07㗎嘛，係08年雷曼差唔多冧嗰陣時，或者08年中先有，或者你隔咗幾季嘅。咁所以如果你而家個經濟啱啱準備 turn 嘅話咧，我相信佢都會嘅。你準備 turn 嘅話咧，佢就真係會隔幾季，可能挨近年尾嗰陣時咧，嗰個窩先比較高。咁你挨近年尾個窩比較高，或者甚至出年初個窩先高嘅時候咧，咁你咪將嗰個即係個高窩其實係拱咗出年，或者拱咗今年年尾。咁你今年大部分時間咪可能比較 calm 啲咯。即係代表咧，你心目中出年嘅框架應該係再上移咯。27年啊，你講27年。唔係出年嗰個窩會擘闊，但係出年可能個市可能即係個經濟會麻麻地。但係呢個係大機師最主要嘅 point。係啦，咪但係去到呢個位咧，佢啲網友又會肥佢噶啦。肥啊！即係咧跟住佢講經濟衰退咧，等咗3年都未出現咁樣。唔係佢講香港啊嘛。係，唔係但係佢講環球性喎。個盛衰你係 detrain 咗嗰條 output series 係計到係落緊嚟嘅，由頂落緊係底。但係唔係次次衰退個市都係冧得咁犀利㗎嘛？咁呢個我講過好多次啦已經。我呢個同意啊，絕對同意啊 KC 講嘅。第一就係話咧，有好多人好錯誤嘅感覺就係話咧，股市好咧就即係經濟好。其實呢樣嘢一定唔係嘅。佢同經濟之間嘅關係咧，佢有陣時係有 time lag，有陣時咧直情經濟好差嘅時間咧，個股市都係屢創新高㗎。唔係特別你雷曼之後咪搞彎晒咯，先？唔係咯，佢係咁balance sheet係咁爆。所以好多時咧，經濟嘅嘢咧係事後再出現嘅。咁即係我哋其實咧，你講嘅嘢咧啱啲唔啱啲。你嗰個市咧，其實都係反映經濟，計到數係反映嘅。但係咧但係個問題就係咧。你個市咧而家聚晒，即係美國咁講啦，聚晒喺啲科技股度。嗰個 GDP 咧，亦都聚晒喺啲科技嗰個 sector 嗰度。即係你美國 GDP 而家個增長都相對高噶嘛。佢係嗰啲科技帶住。咁你科技帶住經濟帶住個市咧，你咪科技呢個 sector 已經係控制晒成個市同個經濟嗰個數字。但係你衰唔衰退咧 ？MBA 定義嘅衰退咧，其實係一個比較闊嘅面噶嘛，唔係淨係科技呢個領域啊嘛。科技領域以外，究竟好唔好咧？呢個其實可能同科技呢個領域係有啲脫節嘅。呢個你要承認，即係出邊成條街可能係已經麻麻㗎啦，個氣候，但係科技嗰個環節仲 OK， 仲好啊嘛。咁你咪見到個市同個經濟都好似好咯。但係成條街即係科技以外嘅冚唪唥都麻麻啊嘛。咁呢個情況香港以前都發生過㗎，譬如話你有一兩個龍頭，譬如金融啊、地產啊嗰啲帶住行，係啦，你帶住個指數行，帶住個 GDP 行，咁你數字睇到係冇問題嘅，但係你其他嗰啲麻麻啊嘛，咁你而家你正正就係話你定義個衰退唔衰退，佢係睇一個闊嘅面啊嘛，你整闊嘅面嘅就業係咪得咧？闊嘅面嗰個通脹係咪得咧？闊嘅面嘅失業係咪得咧？即係其實佢睇呢啲嘢啊嘛。咁如果炒股票咧，咪唔使睇經濟咧？你科技得。咁你炒到咁你可以唔睇闊嗰個，但係我依然會用翻個 GDP 去推佢出，推翻個市嗰個前景，就係個方向。就因為你個 GDP 其實都俾個科技牽住行噶嘛。如果你好似美國咁樣，佢啲科技真係多嘅，佢個 GDP 增長係真係快啲嘅。
你睇到噶嘛？咁大師你點樣反擊呢樣嘢咧？我一路都講咧，就係話 GDP 啊數字嗰啲咧假嘅，係唔係假？有真有假嗱，係啦嚇。邊度係真嘅？邊度係假嘅？唔係邊啲，係因為咧 GDP 數字咧係只係反映一個客觀數據上嘅嘢。但係咧，我更加 more 就係話重視咧就係實體經濟。嗱，所謂實體經濟即係民生嘅發展啦嚇，呢啲嘅情況嘅。你當然你話喂科技可以帶動到個經濟。只不過喺數字上，但係實質嘅民生或者大部分人嘅感覺咧，究竟經濟係好定唔好咧？其實可能係完全相反嘅。咁所以你覺得個市係跟邊樣先？我覺得市短線咧就會跟數字，但係長遠嚟計咧就跟實體，即係實體係唔得嘅。港股唔睇得好好喎，點解啊？香港嗰個實體真係麻麻地喎。喂，港股係呢啲唔係嗱呢個唔係，我都同意啊。呢度仲差，唔係我同死緊嘅呢度死人。我同意香港嘅經濟狀況咧，其實係差嘅，係咪？你呢句由大師口講咗，喂，我講咗好多年㗎啦。嗱，咁你再按照你30秒前講嗰句説話，長線嚟講就睇呢啲嘢喎。咁長線嚟講，港股點睇好咧？港股。你最錯一樣嘢睇唔到嘅係咩咧？港股大部分係以中國經濟為主嘅股份。哎呀，近遠啲啊！中國經濟實體上好唔好先啊？你話好到冇人計科技，實體上好到冇人有。好啦，嗱，即係其實最大嘅分別咧，就係話你睇美國經濟好，我睇係好差，差到咧。金玉其外，敗絮其中，好似嗰個蘋果咁，裏邊個心爛晒，係啦。但係中國嘅經濟咧，你而家敗絮其外，金玉其中。唔係，你係睇表面嘅嘢，但係你睇唔到裏邊嘅人性同埋好多嘅因素咧，其實。表面係做到俾你睇，哇，好似好差。我不嬲聽 Mark 講美國人性勁嗰啲嘢話，美國人性勁嘅，中國人性勁咧，第一次聽嘅都係。你而家睇下個國力啦，基本上你嗱，春晚啲機械人打關鬥，唔係嗱呢個其一嘅啫，即係顯示嚇。但係無論喺科技頂尖嘅科技裏邊，其實中國而家係唔差過美國。兼且好多地方好多領域係已經超越咗美國㗎啦，即係電動車已經係啦。但係你講實體啊嘛，你講人性，你唔係講科技咪正話。實體你就又咁唔係啊？你啱話科技超越美國啊嘛。係啊。咁你講緊科技，講緊實體啊？你講緊邊樣啊？喂，兩樣咯，兩樣都係。中國嘅科技已經變成實體，我喺春晚見到啦。你有冇睇到春晚啦？打關鬥啊！同埋嗰啲 AI 助理，同埋幫手 online 零售銷售，全部已經打緊出去。經濟同實體，科技同實體。其實中國嘅經濟，你個科技你係供應面嘅啫，需求面嗰個。其實中國嘅經濟咧，基本上係因為轉緊型，所以咧你會導致到咧喺轉型嘅過程裏邊咧，某些行業係會面臨淘汰嘅。咁而家咧好多咧講。睇到中國經濟差嘅地方咧，就等於好似核子魔像咁，佢係見到啊，喂啲廠啊，啲加工廠啊，喂唔掂啊，冇工開啦，咁你就因為呢樣嘢就擴大到咧，代表到全中國嘅經濟咧。但係你話佢好，你又點摸到佢好咧？摸到點摸隻象摸到佢好？嗱，第一樣嘢啦，其實你睇其他嘅行業。其實佢發展緊、轉型緊嘅行業，全部都係高速增長緊嘅。呢啲你睇唔到嚇，你睇唔到嚇，你只係睇到就係話，喂，傳統製衣啊、加工啊、房地產啊，全部都好死啦咁樣。其實你就係話核子摸象，只係摸到象嘅一部分，根本摸唔到全炮。即係有啲好勁，我哋摸唔到。係，係啦，我就想問你摸啲咩炮？你究竟咩摸邊度摸到好高速增長咧？嗱，你好簡單，低空經濟嘅發展已經係做緊，開始逐步增長緊嚇。
咁仲有其他嗰啲嘅，譬如話高端產業啊、半導體啊嗰啲唔講啦，都仲係一個高增長嘅。好啦，內需市場其實真係好強嘅喎。係喎，都係喎。嗱，你好簡單啫嘛。邊度啊？邊個咩唔強啫？你好簡單啫嘛。你睇到全世界個個都嚟喺度跪拜嘅，係咪先？嘉士伯都成日翻大陸。係咯，係啊，阿莊住埋喺大陸。係咯。唔係嗱，即係其實咧，跪拜好多嘢，你只係睇表面或者只係睇黑暗面咧，你再無限放大咧，你就等同於成個中國嘅經濟狀況咧，其實咁睇咧係好狹隘嘅咋。狹隘。唔係，我要問你點睇到佢好啊？咁你真係話好多人冇嘢做啊，個樓價仲跌緊啊，咁如果學你話齋，學你話齋，好簡單啫。GDP 係咪最高啊？係。GDP 係咪最高啊？最高。增長最高。唔係好明。喂，你個支出裏邊。佢印出嚟嘅 number 係最高咯。嗱，咁就冇得講啦，佢印嘅 number，咁美國咧負添啦，而家印都係印 number 正，係咪先？即係冇得講嘅喎，你話佢印。咁博士你睇美國人性咧，點樣摸嗰個炮啊又？你睇咩領域啊？我點冇啊？我都係睇個數字，唔係啊，經濟流動好係炮啊，到價都冇事。我睇數據嘅嘢，我冇走去摸過。嗱，你話睇數據啦，咁中國 GDP 同美國 GDP 邊個高啊？邊個高啊？中國咯。係睇數據啊嘛。中國 GDP，佢條線畫到靚到咧，都唔識睇嘅啫。我就係要你講呢句啦，咁即係美國就冇事啦，就全部均真嘅數據，啲浪翻 payroll 咧可以5000改到10萬嘅，就係冇事啦。中國嘅數據就我冇用浪翻 payroll 啊，我覺得嗰個呢個其一舉例啫，係咪先？請説明知。係請説明知。請説明知，啲朋友而家睇花生剝到成地都係，有中美大戰啊，呢啲路啊。我唔係即係嗱，你而家你講實體嘅話咧，個比較均真嘅睇翻嗰個整體嘅生產啊、就業啊、出口啊，我諗睇嗰啲就好啲。如果你限咗喺局部嘅領域，譬如話無人機啊、晶片啊，其實嗰啲相對窄嘅嘢嚟嘅。即係你如果美國嚟講一樣有啦，你淨係群翻喺啲窄嘅嘢度咧，你都可以話佢好勁嘅。但係佢好勁嘅一小撮係啦，狹隘小撮嘅 sector 係狹隘嘅 sector 係勁嘅話，咁你都會拉高個市嘅，你都會拉高條數嘅，因為其實 GDP 都係即係嗰個200定律啊嘛，你2成嘅帶動8成啊嘛。咁問題就係你而家你想講邊樣啦？如果你想講話實體嘅，翻嚟頭先講實體嘅，你話實體控制長線嘅，實體就老實講咧，美國我都唔會話佢好好嘅，我都話佢聽嘅。但係你話中港好好咧，我就真係唔係好覺咯。咁如果你話翻去講翻個市咧，我就唔係太認為同個實體個關係咁大嘅。我都係認為同即係龍頭帶住嗰啲又行得幾快有關嘅。咁你而家你點解中國話香港嗰啲咁嘅有龍頭啊？而家聲稱話科技啊，咁但係都帶唔起咧。佢嗰啲科技咧，似覺係真係比較二線嘅多啲，應用嘅多啲。你話真係要最尖端嘅帶住個世界行嘅嗰啲唔多，但係你而家你科技就 winner takes all 啊嘛，贏第一嗰個攞晒啊嘛，第二嗰個攞剩翻嗰少部分，第三第四冇得分嘅可能已經。即係而家最大問題，中國好多科技唔係第一啊嘛，最勁嗰啲唔係第一，呢個先係問題。但係中國有啲科技唔係第一，有啲科技已經係第一個咯喎。你有好多第一嘅嘢係落地應用賣錢嗰啲嘢，嗱個問題就係賣錢你都係即係理論上你都係應該要翻到條數出嚟嘅，但係咧你喺成個科技嗰件產品生產嘅時候咧，譬如你要用人哋最尖端嘅部件、最尖端嘅 parts， 咁你嗰度咧俾人哋食咗一大陣利潤，你中間落袋嘅唔多。所以如果你咁樣計盈利咧，你應用係抄啊嘛，抄改跟住做大佢啊嘛。你有規模效應，你賺錢係靠規模效應，
靠內部嘅壟斷，靠呢一啲因素。但係呢啲因素你同佢譬如話 Nvidia 賣張晶片出嚟，佢賺到你笑嘅，即係佢中間賺咗大嚿啊，咁你賺嘅咪少咯。即係點解個市你落個市來去人哋破頂破咗幾倍，你一路都未破個頂。嗱，你 A 股你話佢牛市都好啊，佢未破頂啊。你港股你話牛市都未破頂啊，就啫，就都未，就都係未啊。咁你人哋破頂幾倍咯喎，咁點解釋咧？其實有緣嗱，如果你短時間內3、2年，你可以話時辰未到啫。但係你而家講30、20年嘅喎已經，即係時隔20、30年都仲係咁嘅款咧，其實有啲原因嘅。個原因我相信就我正話真係有啲偷換概念㗎。偷換即係你講啊，係咪先？又係啊，講喂過去20年、過去30年、過去20年、30年，中國咩環境啊？咁你股市過去20年中國真係好環境，我唔係同你講笑啊！過去20年梗係唔係而家咁好環境啦？過20年前係最好環境啊！你講嗰啲 GDP 嗰陣時15%係講緊啲人揾錢嘅情況啫嘛。但係如果你國力嚟計，而家係最強盛最好㗎啦嚇。國力嗰陣時就最，喂你話咩？過20年、30年喎個市，梗係啦。嗰陣時咩事啊？嗰陣時邊個人話事先？係咪先？你諗到㗎嘛？你唔同派係嗰陣時，梗係啦。乜嘢狗屎垃圾都可以堆砌上嚟，抽上嚟。其實而家踏實啲，而家係踏實啲啊！係啦，嗱，根據教主所講，而家係踏實啲啊嘛。到 A 股好實，唔係好明咩踏實唔踏實，狗屎垃圾你唔明啦。得啦，大師繼續。即係嗱，其實講真，你個股市基本上咧，大部分時間同個經濟係無關嘅。佢炒就係因為有得炒，亦都係因為個泡沫。好啦，就要視乎翻嗰陣時炒嘅人嘅心態係乜嘢啦。如果嗰陣時嘅心態即係喺90年代 A 股開始推行嘅時間開始啦，到2000年咧，其實好多人嘅諗法都係一朝發達嘅喺股市，所以咧係炒到啲。你咁講就20年前係，而家都係。20年前07嗰個大牛市都係諗住一朝發達，你就算最近班友炒金、炒銀、炒成都係一樣。係啊，一朝發達嗰啲咪瀨嘢咯，最後都定瀨嘢㗎，係咪先？嚇！你睇我哋，但係你話，你睇我哋啲幾踏實啦。經濟唔好，我就話唔係啦。唔係嗱，你睇我嗱，你睇我哋啲幾踏實啦。20年前就係最好嘅15%增長。你覺得啫？嗱，我哋啲踏實到咩咧？你覺得唔係啊？5、6年前1000零蚊嗰陣時，叫人買金6000，話6000就6000。咁而家4、4、5入啦，都當啦。好啦。你記唔記得喺幾年前？喺幾年前我叫人買金嘅時候，嗰時都1600、1700㗎啦。你點講啲金？係啊，你點講啲金？冇人炒㗎啦。根據過往啲金都唔升㗎啦。根據過往啲金唔升㗎啦。咁結果咧，咪升到6000咯。係，我知道你嬲尾修訂咗唔知點解拼圖都可以拼到6000出嚟。支持你係啦，但係喂。你喺3000嗰陣時話俾人聽3200蚊份啊，經爺係咪先？係啦，大師係最踏實，我哋可以做證，因為大師贏嗰啲金咧，佢禮手輸翻啲落去就騰訊嗰度，回禮啊，回禮真係回禮，係啦，係啦，但係贏隻金，贏隻阿里巴巴，贏隻中芯，咁輸翻啲落騰訊度啱啦，唔係仲有啊，唔止騰訊啊，仲有美團啊，美團啊。踏實啦呢啲，有來有往。但係呢2年你哋睇個金嘅方向都幾似啊！其實從來冇人估到個頂係一路破到咁樣噶嘛，即係個方向摸得正，但係摸唔到嗰個位。但係咪有阿伯？我記得我係2000零到開始睇一個比較遠嘅價嘅。千零嗰度未嗱，你話你巴閉千零叫人買呢個你為晒啦，我唔會咁講，我點會話你撞彩？但係我睇好係2000零，未到3000嘅，我記得，文係寫咗出嚟喺報紙就寫。其實咧就金價終於行到啦，咁當然你可以講話我撞彩估到，咁但係咧其實咧亦都係關乎到另一個問題嘅，因為我睇6000咧，其實最主要就係睇背後嘅 fundamental 啦，又係 fundamental。你當其時睇嘅 fundamental 咧睇唔到，我睇到。你睇美金冧啊嘛。係啦，我睇美金冧。相信呢個貨幣。嗱，你又拉一幅圖，拉幅圖
長線，你由2000年開始嗰陣時拉一條長線咧，25年咧，其實美金嘅走勢咧係一浪低一浪係跌嘅。2000年嘅時間咧，高位係121嘅個美匯指數，而家90幾，一路都行唔到嘅。咁基本上咧就係睇住呢個 trend，我就睇個金嘅啫，就冇乜嘢叻與唔叻之嘅關係。其實你拉到1960幾年有美匯指數到而家都有少少微跌嘅。係啊，但係你咁樣拉個 trend 咧，而家個美金其實都唔係喺個弱嘅位，都係喺個偏強個位度。佢唔弱，但係跌咯，佢跌佢但係好慢咯。嗯。佢跌就係跌得好慢咯。1960幾年到而家都係慢慢咁跌咯。你又唔可以因為咁樣論述個金係長期都睇好，日日都睇好咯。因為你個金中間其實都有唔少時間其實係跌嘅。喂，大方向係咁講噶啦嘛，咁你中間有調整係會有噶嘛，升到唔係調整咁簡單啊！金有個問題就係咧，佢升跌嘅日子比例唔係股市咁樣嘅。股市咧，你可能5日係升市，2日係跌市，金係調轉㗎。1日係升市，2日係跌市，即係1對2咁樣嘅。升嘅只係短，跌嘅只係長。難捉啲咯。即係如果你因為我又唔覺得喎。點會金升嘅你個莊佬圖出嚟擺出嚟啦。即係你如果你長期睇淡美匯呢個冇問題，但係你基於長期睇淡美匯而每一分鐘時時刻刻持金嘅話，咁你有2/3嘅日子都係跌市。嗱，咁就係講到另一個問題啦。你究竟有冇睇到就係話影響金嘅基本面嘅因素咧？嗱，當然我頭先只不過係裝個陷阱嘅，就係美金係金嘅升嘅主要因素，但係其實唔係嘅嚇。而金嘅升嘅因素咧，仲有一個更加係 typical 嘅嘢。中國唔係央行買金，即係中國啦。又唔係喎。咁中國係連續10幾個月都買緊嘅，梗係唔止啦。最多唔係佢咯。你中間有冇留意過就係話一路黃金協會公布嘅數據，央行買金嘅情況啊？如果你有留意到嘅話咧，你係會了解到個供求關係咧，其實一路變緊嘅嚇。對上一次咧，最大手買咧，應該就係3-4年前啦。嗰陣時由2000落到1960，1620嗰陣時嘅嚇，嗰陣咧係買得最勁，亦都係最後喺2000蚊樓下上車嘅機會。而俄烏嗰個局勢之後，其實就幾持續嘅，所有唔係俄烏局勢之後咧係跌咗落嚟嘅，跌咗落嚟㗎嚇，係咯，即係你其實你俾我買金係08開始由淨沽變淨買嘅，如果睇翻世界黃金協會嘅數字。啱。咁但係你08到而家個金市咧就唔係年年都係牛市嘅，冇話其實都有牛有熊嘅，係啊。但係你可以話個勢係比以前係強咗嘅，08前，即係08之後同08之前比。咁但係你要論述一個牛市，即係譬如話最近咁樣夾上去咧，呢個就我相信係耀堅講嗰個原因啦。主要係你中國有一紮散戶咧，就將個金銀嗰啲夾高咗。打緊機啊！講兩句，博士講得好。唔係嗱，無可否認嘅，最近呢2個月嗰個情況咧，最主要係因為白銀買咗上去，而帶動到一下恐慌性嘅，即係直情係 fear of missing out 啦。咁咧就追落去嘅。咁呢個 round 咧。其實我一早已經提咗啦，3-4個禮拜前已經提咗，5000蚊樓上唔買得㗎啦啲黃金，因為點解啊？因為出現咗一個白銀行咗上去嘅情況啊嘛。咁我記得對上一次咧，又係同樣情況出現咧，就係2011年啊。嗰陣時隻銀咧由10幾蚊炒，好短時間炒到上52蚊。52蚊，跟住殺翻落嚟呢1個月唔夠咧，殺翻落去20蚊。即係其實係點樣升？冇52蚊，我記得49個幾啫。唔係52，肯定睇幅圖啊，攞幅圖啊，白銀幅圖有啊，有啊。51個幾，即係未必可能4.5入啦，又係就52蚊。嗱，其實
同樣嘅情況，同樣嘅出現，就令我有警惕。所以我都話咯，金唔係無止境咁升，金唔係不斷咁升㗎，中間仲有調整。呢個調整跌翻1000蚊係好正常㗎，即係最低要落到4400啦，咁而家又嚟啦，因為點解咧？喺4800、4600嗰度咧，大手又係央行賣緊啦。嗱，咁呢啲分析咧，咪就係話究竟短線嘅原因、中長線嘅原因幾樣嘢一齊配合而睇咯，咁我嗱，如果講個金價，你覺得應該今年上到幾多？實際啲，今年會跌到乜嘢位？今年會升到咩位？係啦，4000鬆啲同5000鬆啲。4至5。OK， 嗱，阿莊你用月線圖，未必跌得穿4000，即係4000邊，4000邊，可能4142到5152咁樣，可能係睇翻2011年11係啦，呢個頂位哇，打翻圓形喎，都係50度咯，50咯，51嘅應該係咯。Intraday 可能有篤過喎。嗱，我睇咧今年嘅金咧，都仲有機會震多一下嘅，但係震多呢下咧個位咧下邊大約4000啦，希望有4000啦，即係同一樣啦，都係4000啦。但係上邊咧應該就5800至6000咯。哇，4至6啊！咁啊真係要買咯喎，繼續買咯喎。擴闊個框框啊嘛，擴闊個波幅啊嘛，咁一定中啦。係。唔係博士覺得個金咧其實係嗰啲 risky asset 嚟嘅，即係好似股票咁炒。佢唔覺得係什麼咩避險啊、抗通脹啊、咩嗰啲咁嘅嘢。第一唔當係避險嘅，我由始至終冇將金價當為避險，即係我睇6000咧都唔係因為避險因素嘅。咁但係啲央行啲係買金咧唔避險。算啦，點睇啊？你做咩？央行買金咧，終於嗱，因為咧係要個資產配置，佢會覺得某些 asset 咧係已經係唔可以信啦，唔可以揸啦，或者比重上咧唔可以揸咁多啦。咁退而求其次，仲有咩 asset 可以係 store value 咧？就係金啦。喂，頭先你覺得個 crypto 爆咗個煲，爆咗㗎啦，會唔會加速流入個？會嘅，已經見到添啦。呢個亦都係一個因素嘅。嗱，crypto 我都一路都講㗎，我覺得係一文不值嘅。只不過個 value 唔知點解戇居居咁樣，好斯文喎今日。喂，呢度我真係諗住佢赤口講又罰得步啊！羅上輩喺度，咪仲閹我一句就2000，一句2000啊！真係，咪一句一隻字啊！係啦，喂，你戇乜4000㗎啦，2隻字。唔係咁，所以咧，其實 crypto 咧，我就覺得死咗㗎啦。爭在咧點樣死法，即係凌遲處死啊！定係一刀快咧？呢個就有斟酌啦。咁都斬咗50%噶咯喎，你高位走唔到。梗係未算啦。哎呀，真係。係咪啊？你睇幾多？呢個同唔同意啊？嗱，我睇咧，如果先就用技術分析嚟計，度個頭肩頂破咗頸線咧，量度嘅跌幅應該係3萬。3萬。呢個係參考位。4萬。哦，差唔多啦。4.5入都差唔多啫，4萬。博士咧，我係唯一一樣嘢比個底睇得比較高過佢，係5萬啊嘛佢5萬幾啊嘛，5萬到，稍穿6萬。但係我唔排除咧，見到低位唔知3成4定5啦，見到低位咧可能彈上去會好快嘅跌幅，會跟住割韭菜覺得都係好快嘅，係會好快。呢個係啊，係啊。會諗佢幾個月。其實 crypto 以前咧個底就係尖嘅，譬如如果你坐落去3、4、5萬都好啦，你做咗個尖底咧，佢可能短時間內抽翻上去5、6萬、6、7萬嗰啲企喺度，佢企一段相當長嘅時間，然後先至有下一次牛市，應該係咁行。好啊。嗱，我話彈上嗰個唔係牛市啊，純粹係炒嘅啫。咁你事後睇翻，你 mark 咗個低位之後，你都可以話牛市嘅，你當牛一咯。咁啊係，都跌得好快。我睇下大家喺度食花生留咩言先，想兩位對決啲咩特別嘅話題？
依日早苗 B B 都好似冇講唔係講晒啊，唔係會講啊係但係我喎，驚早苗啊，但我驚嗰個話題變咗做咁樣鬧法喎。早苗做乜嘢？喂，大師，好佢今年日股，全力睇好日股啊，係咪啊？全力睇好日股。全力哦祝愛早苗。祝你好運咯！點啊？你回應下。冇嘢好回應啊，真係冇嘢好回應。你今年日經睇幾多點啊？今年6萬就梗㗎啦6萬， ，6萬樓上好難講啊，真係。回佢係3萬。回佢而家5萬幾係嘛？ 5萬5啊你計佢喺頂度而家5萬7啦，而5家。萬七，嗯，今年真係有機會3萬。驚唔驚啊？阿博士，你撐邊邊啊？點解你又講翻嘅啫？你自己唔回應下？我唔覺得跌到咁多。咩啊唔？係唔覺得，係冇可能跌咁多，冇可能係嘛？除非佢有啲咩依喐3長褲短，但我會全力支持佢。好六，譬如6翻去4咁咪得，6翻去3機會唔大。好6翻嚟返嚟3真係難啲，跌一半真係難真係好啲。誇張喎。翻去四字頭，四到中啊，4到近40啊，咁都或者會。我覺得 critical 翻 point 三都係佢要蚊拎個貨幣政策出嚟，嗰個市場 buy 唔 buy？都係咁啊！其實你見到日個債息咧都抽翻啲上去嘅，大家而家又等緊佢而家嘅超長期發債嗰個反應啊嘛。因為阿祖苗啱啱都其實搞掂咗啦，喺我哋放假期間係咪先攞咗2/3嗰個？但係佢而家個 yen 蠢蠢欲動拆落去咧，即係真係反映加息咁又拆，即係 yen 就散啦，即係打 yen 落啦，打 yen 落其實真係對個日股有啲威脅。短線真係我諗要避嗰啲。但係今日鬆翻啲喎，個 yen 上翻155。因為佢始終佢嗰個貨幣政策都係模棱兩可嘅，佢都係模棱兩可。就係睇幾時反應咯。佢要實。唔知啊，你但係呢幾日咧又開始唱個 U 佬淡咧，夾啲美金上去嘅，美金夾下一路上嘅時候上下咧，我諗環球嗰個 risk off 嗰個即係中短線嘅 risk off 應該會開始。係，所以我都唔敢睇咁高日股，雖然我全力支持，都6萬咗緊啫嘛，多5000啫嘛。係啊，幾千啫嘛。阿祖苗 B B 彈隻手指都5000啦，撻啊！佢而家隻手有嗰啲關節。如果唔係彈隻手指係拉一拉啦。哇！好大鑊啊！我唔會俾佢做呢啲咁嘅嘢嘅，我唔會俾佢做呢啲咁嘅嘢嘅。咁我下個禮拜約出去食飯，係咩？我要同佢傾個 yen 嗰啲。你諗住同佢傾咩啊？傾個 yen 去翻160，等你哋唱下咯。哦，即係你下個禮拜食飯，你拎住呢個攬枕去食。我唔係拎住攬枕，我係同佢食啊，係同個攬枕食。智障啊！咁樣食啊！我下個禮拜喺日本喎。我同佢傾咯。我約咗植田和男啊，一齊傾啊！我哋4人會議啊嘛。哦。你使唔使攬住個植田嘅攬枕啊？唔使啦，多謝。所以我覺得環球股市都係日本都係比較穩陣。但係好難搞喎！你日韓兩個地方係咁狂向上衝咧，你係真係有啲驚喎。即係其實你衝嚟衝去嗰幾隻股票啊嘛。你今日隻Samsung，你隻三星嘭嘭聲係咪先？咁你其他地方優勢，你又將啲成交過晒亞洲區其他地方嗰度玩啊！咁你日本但係睇緊阿高市早苗個內閣嚟緊，佢話極速地要過佢嗰個幾萬億嘅刺激計劃啦。係過完啦，過完就出事㗎啦。跟住你免2年消費稅，即係錢始終係問題嚟嘅，日本真係。即係唔係話去做啲刺激經濟嘅政策就一定得㗎。不過次次驚咧，譬如話，你啲債務 GDP 好高啊，200幾%啊，會爆㗎啦，會死㗎啦咁樣咧。唔係，但係呢一個 point 係 KC 從來都唔 buy 嘅。佢唔 buy 咪有咯，佢唔 buy 咯。咁啊係啊，嚇，唔係因為咧好多因素咧，你唔係話一出現有問題就已經係一定有問題嘅，即係。如果你換句話用翻啲詞語嚟講啦，呢個係灰犀牛。灰犀牛咧係唔知幾時去發癲咧就有問題㗎啦。但係起碼你見到呢樣嘢咧，你識得避啊嘛嚇，唔同啊突然間去發癲啦，你都仲唔識避嘅，咁就冇得救㗎啦。講緊你喎，冇避啦，你 MPF 減倉啦，佢梗係避啦，佢 all in 日股啊 MPF。係啊，佢閃得咁叻，可能聽日就已經 all out 啦。梗係唔會啦，都未同佢食。即係冇錢派利是嘅即刻。冇咁快，冇咁快，日本諗冇咁快。玩埋今年係嘛？過埋今年先。但係 so far year to date 股票都係韓國最誇張喎，癲咗喎。
韓國冇得傾啊！韓國食2家茶禮。係。今日琴日阿尹錫悅判咗啦，今日。哦，係啊，判咗啦。終身監禁咋？無期徒刑。即係佢韓國啲監獄嗰度有個倉係坐齊晒以前嗰啲總統㗎喎，真係可以坐齊晒。即係一入到倉嗰度，我第12屆盧泰愚啊嗰啲啊，全部啊，另類總統府。真係大半個總統府喺個監獄裏邊，真係好犀利，真係。好啊，咁啊就睇下大家再會日英會否180啊？我覺得唔會。唔會咁誇張嘛？指翻到14年嗰邊先。係啊。答埋一個 Fed 幾時減息？聯儲局年中。你覺得3月減唔減？3月未必減，係，但係6月應該減。同埋依下減會減得好犀利，即係換咗人減咁樣減啊？係換人減，可能係半厘減幾次。哇！咁即係經濟出咗事，金融危機嗰種減法嚟。唔係咯，就係但美國又未至於出事到咁要半厘咁減。半厘減就係因為特朗普要半厘減啊嘛，即係佢唔係出事未必㗎。但係你咁樣個美金會散，未必㗎，因為咁就係咁啦，未必㗎。其實可能隨時出事都唔定㗎。總之就係美金散、美國散、日本散，全世界都散。中港股票抗跌力強，抗跌力強，夠韌性。係，但係2、3月都係大調整㗎嘛？KC 睇環球股票，你似唔似啊？覺得？我睇4、5、6月咯。你睇4、5、6啊？即係2、3、4、5、6。哇！咁好大喎！呢半年冇得做喎，大佬。你兩個4、5、6應該係堅㗎。好堅㗎，即係2、3如果唔散，2、3、4、5、6㗎啦。嗱2、3咧，究竟彈到幾多咧？我而家都仲摸索緊。應該仲有機會彈翻1000零點啊咁樣嘅。但係邊度啊？香港恒指啊？恒指但係咧，總之2、3月咧，就算彈上去都好啦，唔係加碼嘅時間咯，係收割嘅時間咯。係4、5、6月就應該接。你一唔一次啊？4、5、6月，4、5、6月先跌就可能跌到入秋噶啦，我覺得。差唔多。即係你望就望佢今春跌一嘢，跟住反而係入夏開始反彈。如果你話等到4、5月先開始跌，就我真係覺得會跌啦。作為從業員，我話巴入博士呢樣嘢，你都想咁，即係快啲跌，哎呀！唔係因為你去都虛耗性喺個頂度，係啦，你都想快啲有啲。唔係作為從業員嘅話，你睇好多年都係咁樣㗎。我都巴嘅，真係跌到10月㗎。仲要跌到10月。係啊，你4、5、6開手跌7、8、9、10、7、8、9休養。7、8、9咪升翻咯。休養好耐㗎。立秋後，唔係佢話跌到10月喎頭先啊 KC。唔奇啊，真係。8月7號立秋。何況呢個市唔係平啊嘛，度都有個高位喺度。香港唔係啊，香港好平啊。係啊。香港好平啊，真係。15、6倍 PE 喎，又係嗰句。15、6倍 PE，咁就加埋個 expected PE 又冇咁多㗎啦嘛，加埋個盈利增長咪冇咁多咯。我唔理你啊，你中意發水就發水啦，但係即係你即係通常。你呢個 P/E 升咗10格啦，由你最低5、6倍嘅啫嘛，5、6倍升上嚟15、6倍，差唔多噶啦。樓市樓市死未今年？彈翻啲喎，小陽春喎。小陽春咯，升翻3%。唔係啊，你其實彈一彈係好容易㗎，地產商做到出嚟㗎嘛。係咁但係彈完之後，其實面對住咧下半年仲有一個大嘅震盪嘅可能性咯。我聽講你話叫人買大灣區樓喎，真係㗎？嚟。嗱，其實唔係，嗱你又聽錯啦。Kasper 同我講嘅咋？屌 ，Kasper， 喂，二千兩叉，咁我一出 Kasper 有飯食㗎啦。食你，2千啦。你知唔知啊？啱頭先你講嗰句係爭4秒鐘就6點鐘㗎。我以為一句。今日 double 啊嘛。係喎，唔好意思啊，雙工啊。唔係，嗱樓市咧，其實我唔係話叫大家買大灣區樓，我係冇意見嘅。但係咧，我就一定會買，因為咧，
開始如果以部署退休嘅話咧，其實我覺得喺大灣區係好過喺香港嘅。我嗰個環境大師你唔係嘛？你部署退休啦？你唔係仲好多年要唔係講為退休㗎。啊！大師冇退休，你退咗休香港股民掂㗎。咁都冇辦法早話退咗休啦，佢早2年已經話退休啦。係啊，咁我而家已經係退咗一半啦，退咗證券行啦。唔係喎，你仲忙過以前，你冇退過休喎。唔係大師早啲買，早啲買，係啦，買完租俾我咪唔得咯。係嗱，仲有就係話咧，而家你唔買，你就會錯失個低價嘅機會。係啦大灣區係啦。咁啊，博士咧樓市香港樓上落嘅啫，我覺得。見咗底未啊？我同出邊啲測量行睇法差唔多，即係差唔多咯，一啲啲咯。你睇地區啊，睇亦都冇嫖唔會跌得太多咯。即係向下嗰啲，當然你本身可能有啲原因嘅，譬如太近大陸啊，近大陸嗰個價同你有價差嘛，一路扯佢落嚟啦。或者本身係個 size 啊、地區嘅問題啦。咁但係唔覺得行得太多咯。出邊街睇都係上落5%嗰隻，我諗差唔多睇法。我諗唔止咯。你覺得升多啲？即係我覺得單 size 咧係唔止5至10%咯。但係其實咧個套路好似港股啊，而家啲北水落嚟掃咧係晾住我哋啲。佢話啫，你話你都信啊？真係啲地產代理講嘅嘢你都信啊？傻女啊，真係成日俾人呃咋。測量師嗰啲嘢講你都信啊？係咪啊？真係一個個啦，我都套唔到2000，你明唔明啊？我點樣講咧？佢唔會用出口鬧我唔會噶，係啦，係 Casper 嘅，睇你坐喺度。係你好啊，你好啊。樓價會升啊 ！Casper 話嗰啲大媽落嚟掃我哋個樓市啊，所以掃高晒啊！屌，冇講過，又有。好大鑊！真係，係嚟點算啊？唔緊要，點算啊？呢個我哋唔使啦，下餐啦，大師。唔使啦，得啦。個節目過咗鐘㗎啦，其實。過鐘啦。係啊，再做落去，大師破產啦。過咗，連個大灣區層樓拎埋出嚟，退唔到休。哇！真係唔對住 KC，會，我完全唔會講粗口嘅，係咯，係對住嗰個嘟嘅時間咧，硬係會講嘅。嗱，大師啊，今日赤口我有個問題想問你。哇！好問啦。我想講咧，呢個11月18號咧，上年咧，我哋做咗個節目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做節目嗰下咧，我就俾你 feel 到上天花板嘅。咁當時咧，係啦，就係呢一個嘅沽日股。係，你摸咗個底喎。唔係摸咗個底，沽咗一陣嘅。25年11月18號，我唔記得嚇。好，你有晒餐廳嘅，因為老爺第二日約咗我嘅。你有就算係都好啦，其實個方向冇錯㗎。係啊，方向冇錯就係 BB 好嘢。你好嘢。係啊，咪一路沽咯，係咯。係啊。好係㗎。收工啊！收工。去食飯我哋。冇錢俾阿 KCOD 啊！好，唔緊要啊！你氹下大師講多一句，嗰個有錢俾我。好啦，再恭喜發財，財源廣進，記得咧like share 啦 subscribe 啦，同埋咧呢一個係我個 PayMe code。係啊，呢3個 PayMe code，你哋盡情咁樣 PayMe。佢盡情俾，你唔好理係邊個打邊個。係啊，盡情入啲錢落去啦。哇！嗰個僆仔咁樣，嗰個我嚟嘅，唔好意思啊。嗰個冇可能係你，你唔好成日攞個仔出壓力。咁左手邊嗰個邊個嚟啊？我嚟嘅，恭喜發財，恭喜發財，係大家帶嚟啊 ！Debbie，因為博士冇 PayMe 啊，冇辦法。係啊，假人。下次翻嚟香港，收到利是我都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。佢哋係會將阿 KC 嗰啲入俾我，跟住佢翻嚟香港先我俾翻佢。所以如果你入俾 KC，你記得 mark 住係 for KC，咁我幫你哋搞。好啦，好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免責聲明。Rega Finance 竭力提供準確資訊，為不保證絕對無誤，資訊如有錯漏而令閣下蒙受損失，不論公司是否與侵權行為、訂立契約或其他方面有關，本公司概不負責。同時 ，Rega Finance 所提供之投資分析技巧與建議，只可作為參考之用，並不構成要約、招攬、邀請、誘使、
任何不論種類或形式之申述或訂立任何建議及推薦。讀者務請運用個人獨立思考能力，自行作出投資決定。如因相關建議招致損失，概與 Rega Finance 主持、嘉賓、編輯及記者無關。同時 Rega Finance 所有節目或資訊相關內容屬作者個人意見，並不代表 Rega Finance 立場。